江門市江海區有一個加油站喺雙十二請咗一班 model 過嚟做促銷，因為衣着暴露引發熱議。你話佢有着衫吧，但係冇布嘅地方係佔99%。你話佢冇着吧，明明人哋係有着襪嘅喎。用坤哥嘅説話嚟形容呢，就係件衫係分期付款嘅，俾咗1成首付就着出街。呢一塊布料用嚟做眼鏡布都勉強，呢一身漁網穿搭堪稱人體藝術嘅目錄頁或者係內容提要，正文部分全靠觀眾自行想像，有一種發表評論都夠你判嘅程度。咁嘅促銷效果就肯定好得不得了啦！前來排隊加油嘅車主從江門排到去法國，好多都係加完油掟個彎又翻轉頭嘅熟客，仲要好多車主求合照求抱抱，放到去社交媒體上面傳播。後來公安同埋市監局介入，要求責令改正散水。坤哥話：仆街啦，又後知後覺啦，90%都係綠牌車主舉報噶啦。明明江門真係好熱噶嘛，唔着成咁12月中暑點算啊？我話支持女性穿衣自由啦，冇任何不良引導，職業道德又一絕，真係唔知要改正咩嘢咯。網友話360行，行行都涉黃，如果唔涉黃，生意就要黃，等住去轉行。成日評論區都會問我，江律師你幾時脫啊？我脫咗噶啦，脫口秀最關鍵嘅嘢就係脫，或者係口。嗱，我都做到噶啦，孔乙己嘅長衫我就已經脫咗啦，仲脫咗好多包袱添，都裸奔咁滯噶啦。口技啊唔使講啦，試過嘅客戶都話好。各位官人幾時過嚟試試陀地嘅口技啊？坤哥話着翻佢啦，件律師袍呢個賽道另有人選啊。其實衣着暴露係咪屬於低俗營銷，違反公序良俗？咁車展咪又係咁嘅樣，車模啊唔算，油模啊算，多少都有啲唔公平。執法係應該一碗水端平噶嘛？唔明白點解車展場面如此香豔，流晒口水又流晒鼻血，都極少聽到車企處罰。而模特衣着暴露係咪屬於低俗營銷？法律上面並非係黑白分明嘅，但存在明確嘅法律底線同埋監管實踐。可能合法，亦都可能違法。關鍵係在於具體表現形式係咪違背咗社會良好風尚呢一個核心法律標準。我國廣告法第9條有明確嘅規定，廣告不得含有淫穢色情嘅內容。雖然暴露唔等於色情，但係如果包含明顯嘅性暗示、性挑逗元素，有可能觸碰法律紅線㗎。關注我，愛江律師，你會幸福㗎。